歡迎蒞臨觀賞第59屆香港浸會大學劇社2015校外劇演出第3試驗 Trials。演出進行期間，請各位觀眾關掉手提電話及其他響鬧裝置。場內嚴禁吸煙及飲食，未經許可不得錄音、錄影或拍攝。演出即將開始，請各位細心欣賞。每個人心入邊都有一隻野獸喺度蠢蠢欲動，只要有人輕輕一推，就會喚醒惡魔。你哋信唔信啊？一定有其他方法㗎，我哋諗下啦。喺爸爸媽媽唔喺度嘅時候，一直都你好溫柔安慰我㗎。我嘅職責需要。你喺世面見到最善良嘅人。世界上唔存在善良嘅人。咁你要開槍就開槍。你阿妹一定唔使見到呢件事發生㗎。喺天堂一定希望你開開心心咁生存。求下你，放低槍。好啦。我俾你喺度等，唔代表俾你喺度亂睇嘢。對唔住啊。我唔係話怪你，但係呢份文件都係冇睇比較好。我知好多謝呢半年嚟嘅照顧。唔使客氣，職責需要啫。仲有節哀順變啦。你知道咗？雖然我就未見過佢，但我相信佢一定會上天堂，所以你都唔使咁擔心。你都唔使擔心我。但係你個樣睇到好攰喎。我冇咩大礙，唔夠瞓啫。咁你跟住打算點啊？上頭都要我放假，親屬涉案，我一定要避嫌。咁你就好好休息啦。佢哋係怕我感情用事而炒我單案。點會啊？上頭好睇重呢粒警戒新星嘅喎。佢係睇中嘅呢一單連環殺人案，如果解決唔到嘅話，佢哋問題就大啦。嚴 Sir，你26歲就要重案組督察，頭先聽到出面啲人講啦，佢哋話下次升職人選一定係你。呢啲都唔重要，我有更加重要嘅事要做。我明白呢個時候無論我講啲咩都冇用，但係無論點執著都係解決唔到問題㗎。我一定要親手解決呢件事。每個人都有偏執嘅時候，特別係呢啲咁有能力嘅人。我都係走啦。早啲返屋企瞓自然醒。等等，叫阿梁得啦。拜拜梁。犯罪時間唔定，冇特定殺害對象，冇固定棄屍地點，完全冇頭緒喎。你真係要放棄啦？特登嚟呢度咩事？我個目的只有一個，就係揾出殺線嘅犯。呢個係警方嘅工作。Well， 就唔講我啊，但係你係知線嘅哥哥喎。連環殺人事件已經發生咗接近半年，由一開始嘅夫婦到知線，已經有近10幾個人遇害，但係警方仲有一啲進展都冇。警方嘅搜證同你冇關。但你諗下，佢每次都同一把生果都做兇器喎。嗰個牌子嘅生果都周圍都係，你屋企或者我屋企都係用緊嗰個牌子啦，係嘛？做唔到啲咩線索㗎，而且每個受害人都係俾人偷偷接近，然後一刀刺入肝臟致死，冇打鬥嘅痕跡。Fine，咁你哋就繼續咁查啦。因為搜查完全冇問題。任何事都講證據，你覺得唔大膽假設就會捉到個兇手咩？對手係完全冇留低線索嘅殺人犯啊！憑你哋嘅慢吞吞嘅做事方式，
唔到個犯。你係話我冇能力捉到個犯？當然唔係咁嘅意思，但係總會有你處理唔到嘅事啩。你係話我冇能力解決到呢一單案？我係話你解決唔到個困局啊！同得把口嘅人啊，冇意思。你睇下呢樣嘢先再講啦。呢份係嫌疑犯嘅資料，經過我仔細分析，加上線人俾我嘅消息，列出幾個最有嫌疑嘅人。線人。你哋排除咗黑社會仇殺嘅可能性，就放咗黑道呢條線索。係，佢同今次件事係冇關，但佢哋嘅消息都係好靈通，只係佢哋唔會主動將資料俾你哋。阿空，你已經係個大學生，唔通你唔覺得好危險嘅咩？任何事都總會有風險啩。咁真係遇到殺人狂點算？冇人會主動揾佢㗎嗬。你都唔應該同黑幫打交道啊！ Come on，你唔係諗住同我上公民教堂係嘛？你用錯咗方法。哦，我知啦，你係咪驚啊？驚自己用盡全力都捉唔到殺死自己妹妹嘅人，用錯嘅手段做啱嘅事，係咪錯啊？定係話你唔想幫你妹妹報仇？我都想揾到個兇手，但係但係咁咪夠啦，比起你扮冷靜好好多。徐子希。終於嚟啦咩你？冇咩事啊？我好忙㗎。趙康，上次同嚴長嚟又係咁，今次又係咁。有嘢就快啲講。點解會揾阿希？你講咩啊？你唔好扮傻啦，係你帶嚴長嚟查阿希㗎。你證明到咩？你呢個人真係好危險。Wait，我同你算係同學，但我哋唔係咁了解對方嘅啫。你總係可以喺法例入邊揾到灰色地帶，然後將個事實扭曲。法律唔係咁用嘅咩？律師做所有嘢就係要贏官司，反而係你究竟係為咩而讀法律㗎？保護人。喺件事變得咁差嘅時候，保護住我重要嘅人。點解你要干涉呢件事？咁當然係為咗揾出殺線嘅犯啦。我知阿希係清白㗎，警方一定要揾到個真兇。就係因為有你喺度，唔使咁敵視我啊嘛。Fine，我只係由黑社會嗰度聽講，你細佬曾經喺現場出現過，我咪同阿娘講咯。你竟然同黑社會接觸，妒忌、背叛、中傷、偽善、憎恨、冤枉、混亂，黑同白又有咩分別啊？我以前細個喺孤兒院，得閒就睇書。當我睇到《三國演義》，我就發現，即使係亂世，行軍打仗都好重視出師有名。因為人只要俾自己或者俾人哋一個理由，就可以做殘忍嘅事。唔好走！翻嚟啦！香港 cancel 咗，珠海好地唞下。食咗飯未啊？揾出嚟知你又冇整熱，你肯定又冇食飯啦。同我起身啦！你唔好理我啦，你有個自生自滅咪好咯。如果你可以自生自滅咁就好啦，咁我唔使咁擔心啦。從來都冇人要過你擔心。你仲有面講嘅？為咗邊個咁辛苦，日頭頂硬上返學，
夜晚寧願瞓少幾個鐘我都返工。3年啊！你日日就好似成條蟲咁喺屋企，學又唔返，又唔去揾嘢做。除咗耳機去，你唔好搞我啊！阿媽都死咗3年啦，你唔好再咁啦。自從嗰日你就成日戴住個耳機，我都唔知你聽緊咩，成日韞自己喺屋企，咩都唔講。你真幸福啊！咩都唔明。講咩啊你？要接受現實嘅係你啊！你唔好再混喺幻想入邊啦。烏托邦，你唔覺得好好笑咩？定還是你仲係3歲細路仔啊？做咩啊你？烏托邦只不過存在喺幻想入邊嘅咋。又或者無知先係烏托邦啊！徐子希，重案組督察嚴志良，請問徐子希喺咪度？重案組，趙空，我再問多你一次，徐子希喺咪度？你揾起咩事？佢依家唔得閒。佢咪真係喺度咯，係就冇咁多廢話。喂，Bingo，等一陣啊！重案組督察嚴志良，徐子希，琴晚凌晨1點到2點左右，你喺邊度？根據有關情報顯示，琴日你喺現場出現過。琴晚凌晨1點到2點左右，你喺邊度？你咁係咩意思？你唔好喺度亂嚟喎！依家我懷疑佢同連環殺人狂同嚴志善被殺一案有關。連環殺人狂？你喺現場出現過，係你殺咗嚴志善啦，係嘛？你冇權逼阿希答你嘅問題。我係請佢協助調查。法律並唔容許你咁樣做。法律嘅嘢，我係警察，我比你更加清楚。根據人權法案條例第11條，被指控者可以行使緘默權。徐子希喺任何一單案都冇不在場嘅證據。佢因為一啲原因，所以一直喺屋企。邊個可以證明啊？我可以證明。阿神啊，你同我都知道親屬嘅證供係冇驗證效力，唔會被採用㗎。除咗你之外，邊個可以證明啊？如果冇嘅話，唔該你行開。夠啦！除非你有搜查令，如果唔係，我唔會俾你哋喺度亂嚟。冇啦嘛，咁請你走啊！我係你就坦白從寬，匿唔到幾耐啊！你應該係至善嘅阿哥，雖然我對佢嘅事都好遺憾，但係你冇權干涉呢件事啊！如果你再騷擾我細佬，我會向警方投訴你。阿空走。哎呀，又唔使搞到咁僵。我同阿良都想快啲揾到個真兇啫。如果你細佬乖乖地同我哋合作，唔係可以快啲洗脫嫌疑咩？呢座舊樓冇保安又冇閉路電視，你細佬去過邊度做過乜嘢都冇人知。從物證上咁係致命喎。烏托邦係嘛？完美嘅世界，完美嘅法治同社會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喺希臘語入邊，烏托邦可以解做唔存在嘅世界㗎。多謝你哋嘅提醒，呢啲事我哋會自己處理。唔使多謝。等一陣，你留咗隻錶啊？係喎，thanks。聽你有啲嘢同我解釋。唔該，你唔好再咁任性啦！依家警察都揾到上門啊！嗰個女仔真係差人個阿妹啊嘛，佢死咗。呢件事我都知，我係問你同呢件事有咩關係？我殺咗佢啊！你講笑咋？應該係真啩？呢事關乎人命，你同我講清楚。
我買嘢食嗰陣，我見到佢就死啊！跟住咧，我問你跟住點啊？你唔講我點幫你啊？如果我媽知道咗，佢一定好傷心。佢已經死咗啦，無論係阿媽定嗰個女仔，見死不救，有冇犯咗條法例啊？法律上面係冇嘅，但係都要視乎死者同埋被告嘅關係。你信嘅法律全部充滿住灰色地帶，咁樣嘅龍點樣韞得住啊？龍？每個人心入邊都好似係被韞住嘅野獸，佢哋張牙舞爪，隨時都會行出嚟。你永遠都唔會知係幾咁危險，你永遠都唔會明佢哋諗緊咩。你睇下，喺街行下嘅人，佢可以隨時俾個無情殺人狂殺死，同你笑住去傾嘅同班同學，隨時佢都會係個無情殺人狂。所以你就唔再同人傾偈？3年前開始，你就變咗個冇膽鬼。你仲有咩都唔同我講啊嘛？呢啲事你唔好理啊，交俾家姐處理。交俾你？你好驚出去啊嘛？好似以前咁樣匿喺屋企，家姐會保護你㗎。你講咩啊？我叫你唔好牽涉得咁深啊！總之我自己嘢，我自己去解決㗎。你解決到咩？就憑你呢一個3年嚟都喺屋企嘅廢青，你以為到神科就巴閉，你就可以睇我唔起啊？好過你啊！DSE 都冇去考。總之我嘅嘢，我唔需要你插手啊！我會同嗰啲朋友傾下點樣幫你。記得要食飯啊！唔好等餓死，先落街買飯食啦。尋晚喺凌晨時分發生一宗謀殺案，一名22歲女大學生被棄屍於尖沙咀海旁。警方已經成立咗特別嘅專案初步頭師證實，並且所有佢同因失血過多而導致3名都犯。你揾緊嘢啊？你揾我？戴住機聽唔到啊？你揾我？我聽到啊！你有冇聽過連環殺人狂事件啊？你冇聽過？我梗係有聽過啦，呢個近期最熱門嘅話題嚟嘅喎。我都啱啱先知。點解咁問嘅？我對啲有興趣啫嘛。你係推理迷嚟㗎？我都中意睇推理小説㗎，不過都係小心啲啦，始終都未揾到個犯。喂，警方呢，到而家都冇咩頭緒，周邊啲人都話係完美嘅犯罪，個犯一定好醒㗎啦。最完美嘅犯罪，往往都唔係故事嘅精密佈局。咁會係啲咩啊？應該喺呢一巷入邊，將睇佢入嚟嘅人殺死。
人心入邊本來就有隻被困住野獸。人心先唔係野獸啊！嚇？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想法同埋經歷，或者因為人啦，先會有各樣嘅情緒。每個人都會有執迷嘅時候，好需要人哋喺佢身邊扶佢一把㗎。每個人都有執迷嘅時候。就算係犯罪嘅人，都一定有佢哋嘅理由，只係我哋唔願意理解啫嘛。即使嗰鐵籠好容易掙脫，但係入面嗰隻絕對唔係兇殘嘅野獸。其實咧，我嚟呢度係揾連環殺人狂自己嘅線索㗎，但係嚟到呢度都冇發現咁樣。始終搜證都完啦，如果唔係你點會入到嚟啊？你係住喺附近㗎？你識唔識今次死者嚴志善啊？你唔識佢？你到底係邊個啊？嚇！今次警方就用咗好短時間搜證，新聞報導都冇講過死者叫咩名。你住附近，可能知道有命案發生，但冇可能知死者叫咩名㗎喎。其實因為啲誤會，我牽涉咗喺件事入邊，我俾人以為我係殺人狂啊！但你個樣都唔似殺人狂啦。吓？係咩？我睇人好叻㗎喎，何況你我嘅話，同你講啲咪得咯，使乜咁講啊？做咩啊？咁你咧？點解你會知咁多嘢嘅？因為我熟人係警察咯，佢都為緊呢件事煩。我諗到啦，不如我哋互相幫手啊！我都想喺呢條出翻啲力。呢度就係第12單，即係最新嘅死者案發現場。警方喺所有案發現場都揾唔到物證。你知道啲差人揾到邊度喎？以我所知，警方喺判斷咗係連環殺人狂所為之後，就只係搜索過周圍咋。即係話啲差人都冇去更加遠嘅地方揾。咁假如呢度唔係案發現場嘅話，個個都話呢度係案發現場，因為附近都冇血跡。咁又係。我見到佢嗰陣，佢攞件外套綁住傷口。呢度就係受傷地方，應該冇錯啦。雖然話一單係連環殺人事件，但係都要盡量搞清楚受害者之間關係，睇下邊個件事得到最大利益。你話殺人係為咗獲利？呢個就有假設，話晒獲利唔係限於財物或者地位嘅，殺人嘅滿足感都係計入邊。但係冇人俾人搶過任何嘢喎。如果當中一兩單係關私人恩怨嘅話，可能更加嚴咁查落去。大多數嘅殺人狂都會攞走受害者物品，又或者身體一部分當做戰利品嘅。哇！真係好恐怖，你識好多嘢啊！其實我都係喺屋企冇嘢做，睇我家姐啲書㗎咋。你家姐讀犯罪心理學㗎？我家姐讀法律系㗎。唔好講呢啲啦。以前單案應該查七七八八，今次單案應該係最大突破口啊！呢個謎題都係靠物證係解唔到㗎。如果唔係班差人早就破案啦。我覺得仲有啲線索俾人隱藏咗，今次從人入手。但係家姐明明識嚴志善，但係偏偏係乜都唔肯講。你冇嘢嘛？冇嘢。你真係冇嘢？係咧，講咗咁耐，都未問你叫咩名？我叫蕭樂瑩啊，你咧？我叫蕭樂瑩啊，你叫咩名啊？徐子希。
哦，咁即係希啦，叫我認得啦。話説點解成日都戴住個耳機嘅？喂，冇咩特別嘅嘢啊。你講嘅嘢咁灰，諗法有啲負面，一定係聽住啲好 sad 嘅歌啦。聽啲開心啲嘅歌，人都開心啲㗎。喂，唔好啊！呢首係一首我好中意嘅歌，我每日聽都唔厭㗎。喂，你唔好咁嘅樣先啦，仔細啲聽下啦。呢首歌係爸爸媽媽上咗天堂之後俾力量我嘅一首歌嚟㗎。佢哋永遠都係我嘅英雄，雖然我都有消沉過，又或者係人哋嘅幫助啦，我好快就可以起得翻身。由嗰陣時開始，我就相信每個人都係天使，只係冇人發現佢哋嗰對無形嘅翅膀啫嘛。咦，我約咗人遲到啦，走先，拜拜。你叫我停我都冇用㗎，我冇嘢同你講喎。你唔好諗住走啊！我仲未同你計清楚嗰件事。 Come on, why so serious？ 你應該聽講過阿善嘅哥哥好錫佢㗎。阿善被殺，阿良好心急咁揾兇手，好合理啊，原諒阿良咯。就算係咁，佢都唔應該咁樣你做。唔係都有個細佬嘅咩？唔通你唔可以體諒阿良嘅心情？講開又係喎，你同你細佬嘅關係好似唔太好啊，嗬？又係嘅，細佬變咗廢青，俾着係我都會唔想理佢。唔係咁㗎，我同佢都明，我哋表面上面不和，但我哋內心係好着緊大家㗎。又係嘅，話晒係姊弟，雖然話唔理解呢種手足之情。我知我冇能力幫佢，但係就好似佢咁講，我咩都唔明。係子尊自己揾喺屋企嘅契機。 3年前，阿媽帶住阿希探舅父嘅時候，發現佢受咗重傷。當阿媽幫舅父療傷嘅時候，阿希就發現咗一件好得人驚嘅事。好得人驚嘅事啊！
係屍體。舅父同朋友因為錢嗌起交，最後仲打起上嚟。舅父唔小心就將對方殺咗。照咁推理落去，你舅父應該為咗隱藏誤殺嘅事實，將你媽媽殺死。冇錯，雖然佢受咗重傷，但係始終佢都係個男人。好彩嘅係阿希因為咁而走得啦。自此之後，佢就發現人潛藏嘅醜惡同危機。我同阿希都係阿媽一手一腳湊大㗎。正因為佢樂觀同埋天真嘅性格，令到佢可以捱過好艱難嘅日子。佢成日教同阿希要互相幫助，以德報怨。自從嗰件事之後，你哋嘅信念開始動搖，開始行上唔同嘅路。我一直等阿希親口同我講嘅嗰一刻。不過唔講都唔緊要，我淨係希望有個人可以明白佢，然後救佢出嚟咁就夠啦。一切終於都水落石出啦。趙康，你認為一個人到咩地步先至會殺人？我都唔知喎。係咪將所有選擇都列舉出嚟，然後計算回報同風險，揀期望值最高嗰個啊？我諗係一個人，我即使殺人都係必須嘅時候。仲未有進展啊？時間無多啦喎。我已經有所覺悟。覺悟？芝士係我最重要嘅阿妹。我都成日喺佢口中聽到你錫佢嘅事。阿空，你講得啱。有時有啲啱嘅嘢唔能夠用啱嘅方法解決嘅時候，就要作出抉擇。唔係抉擇，係每個人都有自由選擇嘅權利。咁你決定咗之後點做未啊？決定咗。Bravo！作為 partner 嘅我，就俾少少意見你啊。我家姐喺邊啊？嚇？我打成晚打電俾佢，佢今朝冇翻屋企，亦都冇翻學校。琴晚收到電話，話佢都冇去翻工，係你捉走咗佢㗎。咁你應該係報警，而唔係喺度含血噴人。如果係你做嘅話，差唔多信唔過。或者有人嚟尋仇咧？我唔係殺人狂啊！你係，我唔係啊！嗰度全部都係你嘅資料，我一定會揾到你嘅罪證。你根本冇權利再踩呢我係以個人名義去查。夠啦！我同你講，繼續纏住我應該都唔會有啲咩結果。最大嘅可能性應該都係尋仇啦，係嘛？咁應該喺受害人嘅親朋裏面揾。舒樂瑩，你識佢嘅？佢阿爸阿媽就係連環殺人狂嘅第一受害人，喺警局受過我哋嘅保護。冇可能，佢絕對唔係啲咩人。你果然識佢，喺佢眼中你就係殺死佢父母嘅仇人，冇人可以喺仇人面前保持冷靜。你唔好再亂咁講嘢啊！任何人都有執迷嘅時候嘅。冇可能。咁你自己去求證下咯。求證？佢話佢喺海旁，你咪自己問清楚佢咯。
為即使殺人都必須要做嘅時候 ，right？ 咁你知唔知點解阿良會咁做啊？奇怪啦，明明冇失過手，點會俾人發現？咁係咩意思？咩意思？哦，你嗰隻錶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呢隻錶係我同志善都一齊買嘅，佢都有同款㗎，係我哋友誼嘅證明。我唔係問緊你呢樣嘢，你喺隻錶入邊做咗手腳啦，係嘛？裝個偷聽器啫。所以咪問你咩意思咯？我以為你喺私下調查，先諗住不惜一切都要刮個兇手首出嚟。先，我哋仲未肯定徐子希係咪兇手。首先，你哋警方連嫌疑犯都揾唔到。就算係咁，都唔應該裝偷聽器。正因為咁先要裝偷聽器。而家所有人對呢單案都毫無頭緒，咁係一個大好機會俾我哋去窺探真相。呢個係一個違法嘅行為。嚇！你私下調查咪都係犯咗警察條例咩？今次有太衝動犯下嘅過失，我會將。你會將啲資料交俾上頭啊？呢班古惑仔來歷不明，佢哋嘅證供會唔會用啊？相反，啲社團人士又會唔會行出嚟合作呢？警方先至唔會求證，更何況你已經冇權干涉調查。法律道德都係虛無嘅嘢，根本從來冇嘢困住我哋。人係自由㗎，任何一個人都有唔做唔得嘅事，唔係咩？你有冇諗過點樣殺人係犯罪啊？社會唔接受殺人。OK，咁點解殺人唔係犯罪啊？殺人犯因為殺人而被判死刑，由死刑執行人將殺人犯處決，然後又再將死刑執行人處決。C 咁簡單，人類就絕種啦。咁係因為死刑執行人係受到法律嘅授權。原來法律授權殺人就無罪㗎啦。社會總要存在共通嘅規條咯。法律係人所制定，即係人嘅標準。人嘅標準就唔係標準。就算係咁，規條都有意義。經過歷史嘅洗禮，規條會變得完善。但規條又何嘗唔係強加於他人身上啊？邊個有資格去判斷善惡？邊個有資格去定其他人嘅罪？啲人只會話呢啲係啱㗎，你要跟住做。當然，我唔會勉強你。無論你最後決定係點，我都唔會干涉。你絕對可以等同樣事件下次再出現嘅，前提係有下次。咦，阿希我哋又見面啦！做咩啊？失你咁嘅樣。阿瑩，喺度。我家姐唔見咗啊！係。你有冇見過家姐啊？冇。你真係冇見過家姐？冇。你唔信我啊？咁你識唔識我家姐啊？唔識。我喺度問你，你有冇幾個唔識嘅人？你同我講冇。你自己唔會得怪㗎。你做咩問埋啲咁奇怪嘅問題啊？你唔好再講大話啦！你肯定知道咗啲嘢㗎。我真係唔知㗎。但係我知道咗啊！你係第一單連環殺人狂事件受害者女。當你知道嫌疑犯嘅時候，你就處心積慮同我報仇。我冇啊！當你知道我家姐嘅時候，你就計劃晒所有嘢。我真係冇啊！咁點解仲唔肯同我講啊？居然人畜無害嘅先係最可怕，點解我會諗住信你㗎？明明3年前我已經落咗決心。阿希，你聽我解釋先。我唔需要你解釋啊！我淨係想知道家姐喺邊度咋。我真係唔知，我真係冇捉你家姐啊！家姐係我嘅親人，我絕對唔會俾發生咩事㗎。就算係你，我亦都唔會放過。點解人將自私啊？點解個個都要傷啲唔關事嘅人啊？
唔係，所有嘢都好怪，係咁樣先得㗎咋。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我語氣重咗啲，你原諒我啊！你語氣點先重啊？你學我添啊！就咁就走啦。咁我應該講咩啊？你真係唔識得氹人㗎喎。算啦，嬲唔嬲？咁你真係會原諒我啊？會啊，咁你知唔知你家姐喺邊啊？我唔知啊，但係我搞清楚啲嘢，要揾到我家姐，就先知邊個係真正殺人狂。喺爸爸瞓低咗之後，媽媽都中咗刀，但係佢拉咗一路跑，一路跑，我先至冇俾人殺。阿瑩，我因為太驚，所以我記憶受損，但我近排記得返啲嘢啊！阿瑩，你唔需要有啲咁慘嘅嘢㗎。我就好想為一件事出返啲力。我記得殺人狂係一個，佢戴住，佢揸多隻手，佢戴住黑色手錶㗎。阿瑩，你過嚟啊！我有啲嘢要你幫我做。頭先真係好驚險啊！差少少係中計喎。唔使咁驚我啊！我係嚴 Sir 派嚟嘅使者啫。嚴 Sir 冇可能咁激動要我揾阿瑩㗎，加上我態度好怪，唯一嘅解釋就係佢要我嚟。你快啲帶我家姐度啦 Relax 啦，城市人。就算俾你揾到佢又點啊？就算今次失敗咗，阿娘都仲有後備手段㗎。所以我一定會阻止嚴 Sir。阻止佢啊？點解講到你係好人，佢係衰人咁嘅？我淨係想令所有嘅真相大白咋。咁只係自以為是嘅救濟。咁唔通俾嚴 Sir 同埋舒樂瑩知道邊個先係真正嘅兇手？咁樣唔好咩？你做所有嘢只係為咗補償你心入邊嘅負罪感，到頭來都為咗你自己咋？唔係啊！係咪覺得好內疚啊？你做所有嘢只係為咗令自己可以心安理得咁生存落去。唔係啊！點解講嘅你都唔明唔㗎？都係你嘅，我肯定你哋再揾出嚟嘅唔係乜嘢真相，只係你想要嘅答案。你唔好以為我唔知你係邊個啊！嚴 Sir，快放我走啊！而家仲嚟一次翻轉頭㗎，阿善佢都唔收想。聲！失敗咗，唔緊要啊！嗰個徐子希好快就會嚟呢度，
然後一切就會完。你對希做咗啲咩啊？我冇傷害佢，只係設計咗個陷阱。陷阱？徐子希冇任何不在場嘅證據，而我亦都冇權干涉依家嘅調查小組。但一旦佢受到警方嘅正規調查，佢一定走唔甩。阿希根本同呢件事冇關。要令到徐子希受到警方嘅正規調查方法只有兩個。兩個？第一就係佢親口承認去過犯罪現場嘅證據，例如係錄音或者錄影。第二就喺同連環殺人狂有關係嘅情況之下被捕。阿希先唔會認，係咁嘅話，就只有第二個方法，唔通係同呢件事有關係嘅人？冇錯。但阿希除咗你之外，就唔識牽涉呢單案嘅人咯呢個係一個單純嘅巧合。喎。巧合？蕭樂瑩，受害人個女，我聽佢講過，佢見過徐子希，仲傾咗好耐。阿希竟然會同人傾偈？所以我同阿瑩講，你嘅失蹤係警方對徐子希嘅測試，你唔會受到任何嘅危險。你打算利用個女仔？由於徐子希可能會懷疑佢，所以我要佢有心理準備，而且要求佢唔好泄露任何嘢，都係合情合理。然後我對佢作咗另外一個暗示，我誘導佢認為阿瑩就係綁架你嘅主謀，但阿瑩佢唔識講大話，佢一定會遵守同我嘅約定。喺徐子希嘅質問之下，佢一定會顯得好唔自然。你煽動阿希，阿希喺激動情況做嘅任何嘢，都會被認定傷害事件受害者嘅親屬，所以會俾人拉。呢個就係你嘅目的。由於接收嘅信息唔同，好容易造成咗誤會。嚴志良，無論係蕭樂瑩對你嘅信任，或者係阿希為咗救佢嘅心情，都唔係你工具啊！我已經有所覺悟，況且都失敗咗咯。依家我要執行最後嘅計劃。唔通我得你？返呢條路可以行，呢個係我唯一可以幫佢做嘅事。阿希，家姐，嚴志良，你而家想點啊？我一嚟咗，終於嚟啦咩？殺人兇手，同我一齊揾真相。如果咪西知就得啦。走唔甩角係你先啱啦，係嘛？係你殺咗佢，我冇殺佢啊，雖然我喺現場出現過，但係咁點解死咗？因為我冇救到佢。現場冇任何其他人嘅線索，你唔係冇救到佢，係你殺咗佢。我點解會死咗？對唔住，對唔住，一句對唔住就可以了事。我同你講冇可能，你冷靜啲先啦，我已經解開晒所有未知嘅嘢㗎。你就係真正兇手。只要你一死，呢件事就會完。唔係啊，我真係唔係兇手啊！只要你一死，我去警局自首，連環殺人狂事件就因為咁樣而完，呢個係最好嘅結局啊！呢個就係你所謂嘅後備手段。點解只要我一死，所有就會停？你根本就冇呢個把握。我有，你到底想點啊？試下失去至親嘅滋味。點解講嘅你都我哋就認唔明㗎？啦！阿瑩，點解你喺度㗎？我識㗎，你唔係啲咁嘅人嚟㗎。你阿爸阿媽都俾人殺咗，你應該明白我感受。仇恨係解決唔到問題。我係絕對唔會放過殺人狂。嚴 Sir，你係知道邊個先係真正兇手㗎？阿希，你知道啲咩啊？假如我報仇嘅話，點解用咁迂迴嘅手段啊？只要我一死，所有就會停。得係得，除咗係殺人狂，或者件事一早已停止咗啦。唔通？嚴 Sir 嘅真目的就揾一個孭起你細妹條罪嘅人，嚴志善先係真正嘅殺人狂。喺我僅有記憶入面，殺人狂係一個戴住黑色手錶嘅女仔。所以我叫阿瑩去查一查，發現嚴志善都係戴住黑色手錶㗎。嗰隻錶係佢同阿善一齊買嘅，所以都係呢個款式。嚴 Sir，你一翻轉頭仲嚟得切㗎。我為之前做任何嘢，喺佢死咗之後，連環殺人狂事件就因為咁樣而停。但係根據依家嘅調查線索，佢嘅罪行一定會俾人揭發出嚟。我唔會俾呢件事發生。等一陣，點解個女
嚴 Sir，我哋一齊揾出殺你嘅阿妹嘅真正兇手啦！好，你哋要揾兇手嘛？你哋全部人都知道晒真相，我唔會俾你哋任何一個人走甩。我就俾一次機會你。一分鐘之後話我聽邊個殺咗志善，我放你一條生路。 1分鐘根本冇可能。我唔理。59、58。嚴 Sir 嘅阿妹嗰時喺依度，佢外邊係海。阿希，你見到啲咩啊？佢瞓咗海旁中間，佢流住好多血，佢身邊冇其他嘅嘢，傷口附近呢件外套應該用嚟綁住傷口啩。附近會唔會有其他人出現過？附近。等陣，你哋唔覺得奇怪嘅咩？有人可以喺唔留低任何線索嘅情況之下，搶咗把刀將殺人狂殺死咩？依塵，所以仲有一個可能，佢係咪真係俾人殺死？你意思係佢自殺？總唔能夠排除自殺嘅可能性。自殺係嘛？兇器咧？20秒。我嗰陣時喺現場見到咩兇器，佢仲未死㗎。現場喺海旁嘅話，會唔會將兇器抌咗落嗰個距海？離根本就冇可能。如果係嘅話，附近會留低血跡。 10。係咪機關用機關將兇器帶走？搜查個現場附近冇任何發現。會唔會係冰刀或者血刀啊？冰刀同埋血刀用快咗啲時間，我現場見唔到。會唔會係有人帶走佢？得，但係解釋唔到自殺嘅人一綁住傷口喎。天時地利人和層面上都冇辦法。我知道啦。警方就喺附近揾過，去到我哋近遠嘅地方。你阿妹正就喺海旁隔條街度，好大力用件衫綁住個肚，然後再用生果刀拮傷自己，撳住傷口減低出嘅速度。原來係咁。咁假如係自殺嘅話，係咁樣先得嘅咋。然後利用小道行去海旁，再解開傷口，再出血而死。佢嘅外套唔係攞嚟止血㗎，係攞嚟放血㗎。我可能志善點解要咁做啊？動機咧？佢點解要忍痛自殺啊？嚇？阿娘，動機係你啊！你係警界新星，個個人都睇好你。你妹妹一定唔想自己錯，影響到你嘅將來，所以就算係咁又點啊？佢係殺人狂呢個事實冇因為咁樣而改變，我要做嘅嘢都冇改變過。我有苦惱過，我有掙扎過。可以嘅話，我都唔想傷害人，但係我唔能夠接受。世界上冇人知就得啦。停手啊娘！就好似你保護你心愛妹妹咁，佢都保護佢心愛哥哥咋。而家你哋全部人都知道晒真相，翻唔到轉頭啦！你冷靜，你讓開，你唔講出去，我唔會傷害你。你冷靜啲啦，一定有其他方法㗎。喺爸爸媽媽唔喺度嘅時候，一直對你好溫柔，冇為我我真㗎。係需要。你係生面見過最善良嘅人。世界上唔存在善良嘅人。咁你要開槍就開槍。你阿妹一定唔想見到呢件事發生。佢喺天堂一定希望你開開心心咁生存。求下你放低槍。好啦！呢個就係你煽動阿娘嘅過程。唔係煽動，咁只係一個試驗。你好好彩啊！阿娘只係開咗一槍。如果唔係，你同你細佬嘅下場都一樣啊！同我收聲啊！做咩咁嬲啊？阿娘咪得到應有嘅懲罰啦咩？人要為自己所做嘅事而負責任，但係就一個人逃之夭夭。邊個啊？你一早知㗎啦！嚴 Sir 個妹係殺人狂呢件事， So what？你係一切嘅始作俑者。如果唔係你，一切都唔會發生，阿希都唔會死。所有嘢都係阿娘做㗎，做乜推晒落我身上啊？你所做嘅係煽動人哋嘅心理，我真係測試人心深處嘅鐵爐鎖好你未？只係單純將佢打開。行咗出嚟咪證明你訓練不足咯。你喺度製造罪一惡切都係佢嘅自由，佢嘅選擇。唔好咁望住我啊！我咩都冇做過。理由、時間、資源、環境，一開始已經存在。做唔做係佢自己決定。你以為自己係邊個啊？我咪一個普通嘅大學生咯。當然，都同你細佬一樣，都係見到野獸嘅人。每
每個人心入邊都有一隻野獸喺度蠢蠢欲動，只要有人輕輕一推，就會喚醒惡魔。你細佬曾經以籠中野獸比喻過，好貼切，但係都唔係真相。親密嘅朋友互相背叛，最信任嘅人傷害自己，由細到大我都見唔少人為利益而做出殘忍嘅事。法律道德根本子虛烏有，人面臨試驗嘅時候，最終只會按自己嘅意志去判斷善惡。嚴 Sir 個妹唔係自殺㗎嗬？吓？點解咁講啊？由利用阿希煽動阿良，一切都係你話俾阿良落手。但係當阿希發現咗嚴志善先係殺人狂之後，你就加入咗我哋嘅對話。點解？係為咗將嚴 Sir 逼得更加緊？唔係，咁樣嘅話唔合理。死法同埋動機對你嘅計劃嚟講根本唔重要。嗰陣時你係心急，因為你要隱藏嚴志善係被他殺呢個事實。有邊個可以殺到嚴志善啊？除咗你，仲有邊個啊 ？Well， 咁我點可以喺毫無損傷嘅情況之下搶咗把刀再出去殺死呢？一把刀唔得，咪用兩把刀咯。你只要自己預備一把一樣嘅刀，實施同樣嘅偷襲手法，然後兩把刀再一齊收翻。但係前提係，當你知道呢個真相，亦即係話得你可以用呢個方法。證據呢？咁係誹謗喎。你試驗佢，最終佢變成一個殺人狂，你再將佢制裁。講到尾都係冇證據，冇人知係代表冇發生，冇人知實際冇發生，人就係咁表面。你煽動人哋作惡，而你就為咗咁而滿足。我依家知啦，你係有潔癖㗎，潔癖對人嘅潔癖。入住咗一間好污糟嘅房，唔係我哋自己可以決定㗎。有啲人可以當睇佢唔到，但係有潔癖嘅人一定會忍唔住去清理，唔係咩？冇錯，咁你應該明白我係試驗佢哋嘅本性。世上冇絕對嘅善惡，人只係自己嚟判斷善惡，咁最後自取滅亡都係抵死㗎。咁喺我嘅判斷入邊，你做嘅所有嘢都係惡。你講緊係咪㗎？定係話你想幫你細佬報仇？認輸啦，同警方自首，唔係就到你自取滅亡。認輸？Kidding me？ 根據你所擁有嘅實證，根本奈我唔何，亦冇可能成功起訴我。喺呢個無情嘅世界入邊，講嘅只係邊個嘅手段比較高明，就好似嗰啲野獸互相廝殺咁，勝者為王，敗者為寇。但係都唔使灰心，你嘅推理好精彩啊！為咗表示我對你嘅敬意，我保證，假如你放過我嘅話，呢種事會接二連三咁上演。唔知有幾多人會好似你細佬咁受到牽連？趙空，人面臨試驗嘅時候就會顯露本性，制裁我，然後成就我啦！